咦，漫畫家黎達啊，前排見你仲踎喺屋企畫埋啲無聊公仔片噶，點解好地地又轉咗做洗碗呢？你冇睇新聞噶？我哋全部俾 AI 趕盡殺絕晒啦！谷鬼氣我都唔明，個社會完全漠視晒我哋嘅技藝同埋精神。你睇下嗰啲 AI 畫，一秒 gen 出嚟冇靈魂冇溫度嘅。靈咩魂咩溫咩啊？鬼識睇咩？唉，話你之前做埋啲冇生產力嘅嘢呢，喺呢個資本主義社會係冇前途噶啦嘛。咁你呢個鐘數出現喺後巷，又想貢獻個社會乜嘢生產力啊？我冇，查實我都係嚟洗碗嘅。吓，你之前唔係做嗰啲金融投資嗰啲嘅咩？點解好地地又轉做洗碗呢？唉，一樣都係嗰啲咩 AI 咯。講真啦，分析市場啊，買出買入股票啊，呢啲咁嘅操作呢，邊夠電腦同 AI 快啊？唔單止啊，我老婆本身做翻譯嘅，前排都俾公司炒咗，家陣咪喺出邊做緊樓面啊。係喎，你哋呢兩行應該係首當其衝俾 AI 影響嘅，點解好似唔係好多人講嘅？我突然之間咧諗起我有個阿叔啊，佢以前咧係做電話亭維修員，嗰陣佢喺個環頭出晒名，好手勢，速度又快，曾經試過一日整好100座電話亭。我問你死未？哦，知但係乜嘢係電話亭啊？嗱就係咯，後嚟手提電話出現啊，呢個世界突然唔再需要電話亭，然後我阿叔浸淫同苦練佢嘅修理技術，成世人眨下眼啊就冇晒價值同埋意義啊！唉，到底做人類仲有乜嘢價值同意義啊？喂，兩位唔好意思啊，你哋花埋今日呢，聽日唔使再翻工啦，一陣放工出埋啲糧俾你哋啊！吓，經理點解啊？我第一日翻工咋，唔使咁唔俾面啩？唔通又係 AI？哦，唔係，你定啲嚟，唔係 AI 啊，係我哋添置咗部洗碗機啫。吓！喂，阿琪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你翻埋今日呢，聽日唔使再翻工啦，一陣放工出埋啲糧俾你啊。吓，老細，點解啊？我做錯啲咩先？你冇錯，你仲做得好好添。不過係我發覺經理呢個位做嗰啲嘢呢，查實電腦都做得到啊。咁冇理由唔買部電腦，要個月出糧請個人翻嚟噶嘛。喂，老婆，係啊，講咗啦。啊，同埋今晚要夜啲翻啊 ，set 埋部機同個 AI 啊嘛。唉，翻嚟再講啦。個死佬今晚又夜翻啊！唉，冇我出錢啊，佢有鬼老細做咩？都係你對我最好，你放心啦，我好快踢走佢，將間公司交俾你打理噶啦。爆料阿奇。